好啦，咁今日咧我哋就嚟到台北嘅翻嚟依間叫格拉斯麗台北酒店。好啦，咁介紹下今日嘅房型先啦。今日個房型咧都係2小床房啦。咁呢度咧好大張梳化，見到好大張梳化，又有張台 ，OK 食嘢 OK。好啦，咁嚟翻呢邊咧，咁望下你個街咧，就係、呢個街景咧就係、捷運站樓下嗰條大街嚟嘅，係啦。咁雖然冇乜景，但係其實真係好方便啦。呢度落去我諗行1-2分鐘就到個捷運口㗎啦。跟住呢度就好都寬敞啦，間房有燈，有空氣清新機，有即係呢張台都大大地啦，唔細啦。電視、雪櫃、水就免費嘅，跟住都又有茶包嗰啲啦。2張床。咁張床都唔係話好細嗰啲單人床啦，都係咯，都闊闊地幾舒服啦。好啦，跟住呢邊就有和式嘅門，完全係可以寧靜咁瞓覺，同呢度係兩個世界。咁呢度咧就係可以洗手啦。咁所以就係仲有乾濕分離啦，有浴室。可以浸浴，有埋入浴劑俾你㗎啦，係啦，個浴室都幾大下，係啦。咁嚟翻呢邊咧就係、馬桶位置啦，馬桶都係免治馬桶，暖住個 pat pat，好舒服嘅，係啦。咁呢度有鏡啦，可以掛衫啦、鞋抽啊、紅寶貝嗰啲都齊備㗎啦。咁呢度就隔日房間清潔，但係毛巾會日日換嘅。咁 OK 啦。